家居展又嚟啦！我哋 ST 同工匠都有參加今年全港最大嘅裝修界盛事，今年繼續有好多優惠等緊大家。我哋嘅 booth number 係1C25，記得5月29號到6月1號喺灣仔會展科1見到大家啦。梁師傅，梁師傅，喂，咁啱見到你嘅，想問係啊你咧，通常客人見到你第一句會講啲咩？其實乜都唔使講，一定係要多謝大家支持先。另外想問下裝修需要有啲咩準備咧？嗱，其實咧想裝修嘅朋友咧，最緊要首先預定自己嘅 budget 先，呢個最重要嘅。跟住咧咩風格啦，同埋要幾多家私擺位都係好重要嘅。今年好似冇嗰啲家私喎。因為咧，我哋今次改變戰略，我哋試下接多啲朋友先。咁大家快啲過嚟啦，我哋有好多優惠等緊大家攞啊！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家居分享影片嘅話咧，記得 comment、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想裝修同維修嘅你，快啲 WhatsApp 我哋啦！